咁同埋我哋唔好唔記得我哋嘅團隊啦，係嘛？咁我相信我哋嘅準爸爸們都已經做緊好多呢啲㗎啦，係咪？咁但係當然都可以做多啲啦。即係譬如頭先Margaret 話有好多要戒口㗎嘛，我都喺度諗緊，即係一齊戒口啊，一齊早睡早起啊，即係可以令到我哋嘅準媽媽咧唔會喺呢個過程中覺得咁孤單啊，係嘛？即係實際嘅 support， 同埋因為喺呢個時期，可能媽媽們咧都好多 insecurities， 好多唔安全嘅感覺。咁其實咧，主動嘅一啲親密行為其實係可以彌補呢方面嘅。咁最後啦，我哋講緊懷孕係一個好大嘅一個好艱難嘅一個階段啦。咁所以咧都想提醒各位準媽媽，其實咧我哋都要對自己仁慈啲，我哋都要對自己好啲、寬容啲嚇。我哋咧其實係可以嘗試去接納我哋身體上嘅好多嘅改變同埋唔舒服嘅地方，係咪？因為其實呢一啲唔舒服嘅地方咧，係一啲好正常嘅過程嚟嘅，係啦。咁同埋即係大部分人都會經歷啦。我哋容許自己咧，所有嘢都唔一定要做到最好啦。可以慢啲啦，可以休息啦，必要時我哋去尋求人哋嘅幫助啦。咁其實因為我哋好多嘅情緒啦，尤其是我哋呢段時間咧，都係咧因為我哋對自己一個新嘅身份有好多嘅期望，係嘛？我要做個 perfect 嘅如果我食錯嘢又唔得，我要俾最好嘅我嘅 BB。咁其實我哋有好多呢啲嘅好高嘅 expectation， 無論係自己啦，或者係人哋俾嘅，即係社會俾我哋，跟住我哋自己內化咗嘅。咁其實呢一個 Winnicott 啦，我哋英國一個好出名嘅心理學家，佢都提出咧，就其實我哋唔需要做一個 perfect 嘅媽媽嘅，因為其實冇 perfect 嘅，係咪？沒有更好，沒有最好，只有更好。咁所以其實我哋做剛剛好嘅媽媽同埋準媽媽咁就得㗎啦。咁頭先都有講過啦，如果我哋有持續嘅困擾同埋而呢啲困擾好影響我哋生活，我哋都好鼓勵大家去尋求專業嘅協助啦。尤其是如果我哋知道自己係有啲呢啲嘅風險，咁咧因為咧頭先都講過啦，我哋產前嘅情緒咧係會影響我哋產後嘅情緒嘅。產後咧雖然我都唔想嚇大家，就係更加 stressful 嘅一個時間。咁所以咧，如果喺產前已經有呢方面嘅困擾咧，咁就都鼓勵大家係盡早去識別啦，我哋盡早去尋求協助啦。咁咧，最後呢一 part 咧，我都想預留少少時間俾我哋嘅準爸爸嘅，因為我都發覺準爸爸好被忽略啊。咁我唔知大家有冇睇過呢個報導啊？係嘛？呢個都係我前幾日我啲 friend send 俾我嘅，跟住我就啱啦。其實真係我就係諗緊呢樣嘢。如果冇睇，而家睇，老婆懷孕，老公嚴重孕吐，3個月輕5公斤，揭罕見病，醫生只因為夫妻感情太好。唔知大家有冇真係遇過呢啲情況啦？咁但係呢一個叫做庫瓦德症候群咧，其實係有好耐嘅歷史嘅啦。咁當然醫學上有好多嘅爭議啦，但係唔係淨係嗰個報導吹出嚟嘅嘢嚟嘅，都係真係有呢一樣嘢嘅，係啦。咁所以咧，我哋要點樣去理解呢件事咧？咁其實就係呢個懷孕嘅過程啦，或者即係生 B 嘅過程啦，其實對準爸爸嚟講咧，都係好大嘅壓力嘅，係咪？我哋睇戲睇得多啦，一知道女朋友懷孕，話好多人都會走咗或者消失咗噶嘛。其實係好多人驚嘅，可以，尤其是 for 男性。咁其實咧喺女性懷孕嘅時間咧，男性其實都會有一啲荷爾蒙嘅變化嘅。當然係唔會有媽媽咁多噶啦，但係呢啲荷爾蒙嘅變化咧，其實都係 prepare 緊佢之後做爸爸child care 嘅一啲同埋同個小朋友嘅依附關係可以去建立嘅。咁咧爸爸嘅心路歷程啊，媽媽都可以嘗試理解下。其實咧對爸爸嚟講咧，呢一個懷孕嘅過程咧係比媽媽係更加唔真實嘅，係咪？因為你都 feel 唔到個 B，
你 feel 到嘅咧就係你嘅太太或者另一半嘅變化啦，佢話俾你聽嘅感覺啦，同埋你可能會突然之間覺得好多 additional 新嘅責任。一般嚟講都係照顧同埋財務嘅責任嚟嘅，係啦。咁當然啦，都睇下爸爸有幾接受呢個身份啦。呢個懷孕係咪 plan， 即係咪計劃定係唔係㗎啦？係啦。咁其實爸爸都可能有好多強烈嘅矛盾情緒嘅，係咪？因為自己身邊嘅另一半本來係女神嘅，跟住咧就變咗媽媽啦。佢嘅 attention 咧就由你嗰度變咗去 BB 嗰度，好似唔係好俾你講嘢或者決定咁樣啦，係啦。咁其實呢個過程係佢哋都係佢哋嘅 developmental task 係嘛，就係佢哋要去克服嘅。咁其實咧，爸爸都會對媽媽同 BB 嘅健康會焦慮啦，佢擔心會被拋棄或者被 excluded 啦。咁亦都係好多時候咧，當媽媽係我哋叫做一個 narcissistic 嘅 response 啦，就係咧佢好興奮去做媽媽，咁佢身邊嘅人亦都好興奮佢做媽媽嘅時候咧，咁爸爸有陣時候咧就會覺得，我俾人degrade 咗或者即係啦，就角色轉變咗咁樣啦。咁但係咧，我哋爸爸嘅參與喺呢個懷孕過程咧，其實好重要嘅，因為第一我哋頭先講咗呢個係 team project 嚟㗎嘛。咁其實爸爸嘅參與可以舒緩到媽媽嘅壓力啦，同埋舒緩到佢嘅情緒啦，同埋咧爸爸喺懷孕期間嘅參與咧，其實可以增加佢之後咧幫手湊小朋友嘅動機嘅。咁所以咧，作為準媽媽咧，係好有無數嘅理由要去鼓勵爸爸去喺個懷孕過程當中咧參與多啲嘅。咁但係咧有陣時咧，我哋都要即係作為準媽媽，我哋都要察覺有陣時我哋可能咧都係會好緊張個胎，未必可以放手俾爸爸參與咁多。咁所以我哋都要留意下，我哋係咪真係一個 team 去完成呢個階段？咁咧點解要講咧？因為咧其實爸爸咧都可以有產後抑鬱同埋產後焦慮嘅，而且佢個 percentage 咧都唔細嘅。雖然研究係真係少啲，係啦。咁佢可能咁高嘅原因咧，都係某程度上係因為其實大眾對爸爸嘅產前產後情緒嘅認知唔係咁多啦，awareness 唔高，亦都男士咧可能亦都唔會去向好多人去透露自己遇到嘅困難，或者特別係一啲情緒嘅困難就比較少去 seek help 嘅。但係呢個即係我自己好深刻嘅就係我咧之前咧見過一個男性嘅 client， 40中尾，咁佢就焦慮咗咧10幾年㗎啦。咁我就問佢：你幾時開始焦慮？佢就話就係佢老婆開始陀 B 嗰陣時，由嗰陣時開始佢就焦慮，因為佢覺得係一個好大嘅責任。咁所以咧，大家要唔好忽略咗，其實咧爸爸都喺呢個過程中會有好多嘅情緒。如果唔處理，佢的而且確係會變成一個比較難去處理嘅問題嘅。咁同埋啦，最後啦，就係如果媽媽有情緒困擾咧，其實爸爸嘅情緒困擾嘅風險都係增加嘅，係啦。咁所以咧，大家想呢個 team sport 呢個 team project 去完成咧，大家要互相提點啦，同埋互相去支持啦。好，咁我哋今日就係講到呢度。Thank you。